精彩嘅3場波，分別係2場嘅準決賽啦，同埋1場嘅決賽啊！今次我哋好高興啊，請到香港代表隊嘅成員黃耀榮啊，同我哋旁述嘅。唔該晒你，陳上來。首先呢，第1場嘅準決賽賽事，由左手邊紅衫嘅中國何志文係對住藍衫波蘭嘅選手谷巴嘅，咁啊谷巴落後緊0-1。0-2落後啊，仲做下個手勢添。仍然係谷巴嘅發球。咁谷巴咧就主要咧就以反手發球為主嘅，因為歐洲式嘅咧就多數係用反手嚟發球嘅。咁發個短台，跟住一個咧何志文擺短嘅時候咧發得太高啊，咁谷巴一個反手咧一個扣殺咧就得到1分嘅。追成1-2啊！咁何志文喺度拍下個波咧就諗下咧下一盤點樣打。2-2，第1次嘅平手喎。咁谷巴咧就係發球之後咧就咧係繼續咧就拉呢個上旋咧就係得分嘅。繼續反手發球，一個短台，正手推一板。咁反手呢個上旋一帶一板之後咧，何志文咧就一推咗之後就出咗界。2-3啊，何志文落後嘅1分。2-4喎，落後多1分添喎。咁何志文咧喺第一個開始嘅時候咧就顯得有啲緊張啦，發球咧就係唔敢利用佢嘅高拋咧就係威脅對方嘅。何志文咧正手打過去嘅時候咧，谷巴咧反手一個弧圈球啊，帶翻轉頭咧就係得咗分。哇！慢動作睇真啲先呢球波。呢個反手拉得好靚啊！拉下何志文嗰個正手空檔位一擋之下出咗界。已經連續攞5分㗎咯，谷巴啊！再攞埋第6分添。我睇何志文個發球咧應該咧就發短台好啲，因為長台咧谷巴咧就係嗰個上旋球又好犀利㗎，又好冇錯啦，發短台一個搶攻推擋，再推一板中間。佢打谷巴嘅中間為主啊，咁但係谷巴咧佢中間咧雖然係 backhand 就冇咁好啊，但係咧佢一側身嘅時候咧，佢就利用個反手咧就打到之後咧就贏咗分㗎。追成3-6啊，落後緊3分。咁喺開始嘅時候咧，何志文嘅發球咧就睇佢咧就唔敢咁放膽去主動咁，所以俾阿谷巴有機會就係咧連搶攻係得分㗎。6-4，谷巴領先緊2分㗎。彈網啊呢球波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何志文打得有啲緊張啦，因為咧喺準決賽裏邊咧就贏咗咧就可以進入決賽㗎。咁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咧諗住求穩咧就係第2咧就可以摸清對方嘅路咧嚟進攻㗎。谷巴繼續上攻，一個正手上旋，再拉多板，何志文擋得好靚啊！一個推擋咧擋呢個直線球咧，咁谷巴喺個反手位咧就係咧撞到板邊咧就飛咗出界嘅。呢球波因為咧推得個波好靚啦，咁所以咧谷巴就打出界啦。仍然係谷巴嘅發球。咁何志文因為有汗啦，所以抹下汗先，谷巴就停一停啦。正手發球側下旋，繼續搶攻，何志文一個反抽，連抽2板，第3板咧好似係出咗界嘅。咁咧而家咧谷巴領先緊8-6嘅喎。咁谷巴咧呢場波就睇佢咧好似好有信心咁咯，因為咧佢啱啱選咧就係以2-1咧贏咗中國隊嘅陳龍燦咧係奪得呢個準決賽嘅。嗰場波打得好精彩啊！冇錯，就谷巴咧就如果贏埋何志文咧，就佢又有機會咧就係坐亞望冠㗎。咁啊何志文係落後緊7-9㗎。何志文繼續用個高拋發球，咁個高拋發球咧就係壁外咧就係側下旋同埋側上同埋側下旋2種嘅啫。咁因為佢係左手啊，所以佢發球嘅時候咧就摩擦波嘅左邊嘅側部咧，就所以產生呢個左側旋啦。側下拉板，咁拉個波過去咧有啲上旋啊，咁谷巴就唔為意之下咧就推咗出界㗎。我睇佢嘅高拋發球拋得好高㗎，差唔多有2樓咁高㗎，一個側下。繼續咁何志文嘅發球咧就係得1種嘅啫，你睇佢就係高拋，但係咧佢個變化旋轉變化好大，同埋個落點咧就好刁鑽嘅，咁令到對方咧係經常咧係食西啊，同埋位置唔好咧而俾佢出高球俾佢扣殺㗎。好靚呢個波，一開個斜線大腿角度出之後咧，再一個推擋咧，呢個直線球咧就係推咗又得到1分啦。喂，咁同佢個左手嗰個發球嘅波路係咪怪啲咧？令到谷巴難捉啲咧？
呢個係咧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咧佢嘅左手嗰個側旋啊係左側旋啦，咁側咗去谷靶嘅右手嗰邊嘅。咁谷靶咧，如果係撲去右邊拉個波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個左邊嘅咧就空洞好大。你睇下個左邊嗰邊咧就空洞好大嘅。咁如果何志文一個抽呢個直線球咧，一個反手嗰邊咧就空咗位咧，咁啊經常咧何志文咧就係咁樣嚟得分㗎。好聰明啊！呢個打法啊！咁而家何志文繼續用個左推右攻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俾谷靶咧就睇中佢路啦。咁因為何志文咧成日打佢中間啊，所以咧佢側身咧利用個上旋球咧係年年得分㗎。咁現在大家咧亦都係喺度相持緊咧，就係大家採用呢個對攻嘅打法咧，就希望咧嚟取得主動力嚟取得勝利啊！反手好靚啊！谷靶嘅反手咧，有時咧佢喺個右手邊位咧，佢都側晒身咧嚟拉個直線球㗎。谷靶落後緊1分嘅11-12，不過都相當接近啦。咁剛才咧谷靶發呢個側旋咧亦都發得好靚啊！咁何志文咧打出去咧係拉網咧就係又贏咗分啦。而家落後緊11-13。咁現在何志文咧就係反而超前咗2分㗎，好靚啊！呢個推擋，不過反手真係好勁啊！可惜推咗出界。咁我哋睇個電視機咧，睇個旋轉又唔係好強啊！如果我哋喺現場睇個波咧，就係真係好轉嘅。佢拉個波過去咧就冇撞擊嘅，完全係摩擦個波啦，所以咧旋轉係好強。咁相反何志文嘅推擋亦都係好好啊，壓住個波啦，能夠唔會俾佢出界嘅。可惜呢個波發得太過刁鑽，出咗界啊！14-12，何志文咧係領先緊2分㗎，又係高巴發球，漏咗呢球波。咁因為咧嗰個球波咧谷靶咧拉個波嘅時候咧就有啲側旋啊過去啊，咁所以何志文咧就係判斷咗咧就錯誤咧就係漏咗有咧就輸咗分㗎。咁谷靶咧而家就繼續咧就係好積極咁樣去發球啊。咁何志文咧利用個推擋咧推呢個直線球咧係年年得分㗎。咁剛才咧谷靶呢一個猜嘅短球咧係插重呢個下旋咧，咁何志文咧就係拉咗落網啊。高拋繼續發球，一個中間多數發谷靶嘅中路，因為咧谷靶佢兩邊弧圈球啊，咁所以咧中路咧就比較弱一啲嘅。咁所以咧何志文針對呢個弱點咧係發呢個中台嘅短球咧，就希望咧就係谷靶猜嗰個波嚟俾佢扣殺㗎。再嚟一個，咁啲球波啊係好球㗎。咁啊谷靶就贏翻一分。15-15啊，第3度嘅平手啊，輪到谷靶嘅發球啦。側身反手拉上旋。好可惜嗰啲球波咧，何志文咧推擋係插落去嘅，係插球個中下部咧帶有啲下旋啦。咁谷靶咧就推咗係拉上旋拉咗落網㗎，側上正手拉過，再兩個第2板、第3板。咁咧睇咧點解谷靶成日會拉落網咧？就因為咧何志文嘅嗰個正貼嘅膠面咧係膠粒嚟嘅，就唔係滑面咁。推個波過去咧就有帶有下旋嘅。咁谷靶咧就成日領嘢啦，所以就再拉一板。呢球波好靚啊！咁何志文以為佢拉個斜線嘅，咁走咗去右邊，咁谷靶拉個中路咧就係何志文就擋唔到㗎。16-17，落後緊1分啫，谷靶啊！谷靶咧仍然咧就係繼續用佢發球用側身一個側上。咁何志文咧好精啊！佢咧就知道咧谷靶咧就係打佢嘅左手邊嘅空檔，所以咧佢咧就係等住個波咧嚟帶翻過去啦。咁谷靶咧所以咧就係俾佢係抽中個波去㗎。睇下個波，再一個慢鏡係嘛？呢個波咧就係何志文一帶嘅時候有下旋嘅。拉網好靚啊！哎呀，呢個波咧，何志文啊，以為咧個波咧好轉嘅，因為拉上旋嘅時候，點知推咗落網。18-17。18-18，第4度嘅平手啦，都打得相當之緊湊啊！咁剛才啲球波咧，何志文咧就推得太過慢，希望咧就壓翻低呢個波咧，有啲下旋咧，等谷靶咧就係推落網㗎。側身短台，好靚啊！呢個波發得好好啊！2球3板。哇！左邊右邊打喎。4板大板啊！5板、6板，觀眾都叫啦。7板一個放短球，好靚啊！殺高球咧，何志文咧就好把握到呢個以前咧李富榮佢哋打高球嘅力量啊！佢有大板有輕重板。當你喺出邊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大板打你嘅，因為咧喺出邊咧你可以咧就借力打翻轉頭啊！咁所以有時縮個短球咧，等對方咧撲翻埋嚟嘅時候咧，就帶佢打翻你出去咧，就係令到對方咧就救唔到㗎。咁但係縮短球嘅時候，嗰個技巧相當之高喎，因為你個波回嘅時候咧力量好大啊！咁你一縮嘅時候，如果唔小心咧就分分鐘落網㗎。冇錯啊！咁佢睇翻頭先啲球波咧，就係咧
擦邊球嚟嘅，咁谷把咧就係連波運都輸埋啦，所以擰下個頭啦。咁何志文咧推個波咧就角度好靚啊，即係好刁鑽啊，係喺白界線嗰度咧就係落點嘅，所以咧有時個波咧就會擦邊嘅。咁繼續發球啦，何志文睇佢高拋發球啊，應該係發長腿或者短腿噶啦，短腿冇錯，一猜高，再拉板推擋推直線，哎呀可惜啊！呢球波咧就推咗出界啊，佢都認為自己咧就係喺度後噏啦，應該咧就推前啲咧就有啦呢個波。20-19啊，領先緊1分嘅，再攞多1分咧就可以啊，領先1局噶啦。咁谷把咧就係希望咧就睇佢咧蠢蠢欲動啊，就希望咧就接補發球咧就有機會咧就扳平噶啦。側下旋拉過好靚啊呢個波，第2板扣殺，第3板都係打反手，第4板又係反手，第5板都係反手，因為反手咧就對方啊反攻唔到啊，所以咧佢撳住個反手嚟打㗎。中間都係反手，第8板我諗都係放個短球，好靚啊！呢個短球放得好好啊！谷把咧就係衝前之下一個反手拉上時出去咧就輸咗呢一場波嘅。咁何志文咧就領先咗1-0啦。咁啊谷把咧呢場波都輸得真係有少少唔服啊！我睇一次慢動作，我再留意睇佢何志文放呢個短球啊，就放得好好啊！咁準決賽第一個賽事咧都咁精彩啦！路氣接乒乓球精英賽準決賽第一場比賽第3局嘅賽事，紅衫嘅中國何志文啊，暫時2局領先波蘭嘅谷巴嘅。第3局何志文咧係領先緊7-5。6-7，谷巴落後緊1分嘅。咁谷巴咧就以呢個正手發球咧就係嚟搶攻啊，因為喺開頭嗰2局裏邊咧，佢個反手發球就得唔到咩威脅啊。佢希望咧側身發球咧就希望咧就能夠搶攻啊。個反手拉上旋，咁啊拉上旋之下咧就何志文咧就好精啊，佢唔會擋嘅，就快帶。咁啊快帶上旋之下咧就谷巴咧就打咗落去後邊嘅。咁喺第2局嘅賽事入邊咧，谷巴咧就係以13-21係輸咗俾何志文嘅喎。咁如果呢一局入邊咧，佢再輸埋咧，就冇資格進入決賽㗎啦。咁何志文呢次咧打得好精啊！咁佢就利用呢個發球搶攻啦，咁同埋呢個反手推擋啦，推兩邊大角度啦，尤其是呢個直線球啊，就係年年得分㗎。因為咧谷巴咧就成日以為就打佢個正手位啊，因為咧谷巴嘅正手比較弱一啲嘅。咁但係何志文嘅推擋好啊，就係唔驚你個反手啦。所以一開始咧佢就推佢反手啊，咁可惜呢個嗰啲球波就推咗出界。繼續高拋發球，一個側下側身搶攻，再打板2板，第3板谷巴削球，何志文好精啊，放短台，一個側旋有側旋嘅呢個波，再放一個好靚啊！谷巴利用呢個放高球咧嚟等阿何志文咧就係攰啊，即係可能消耗對方嘅體力㗎。咁何志文咧就係年青力壯啊，咁最後咧一個扣殺之下咧又得咗分。咁谷巴咧，因為打到咧喺近台裏邊咧，就係對何志文冇符啊，咁所以咧希望利用呢個放高球嘅技術咧，就係消耗對方嘅體力咧，喺後邊嗰幾分咧，就係希望咧就係扭轉呢個敗局㗎。咁但係好可惜啦，何志文咧就係你睇佢個身形咧好大隻啊，而且打個波嘅扣殺就好勁㗎。咁谷巴咧就係抵擋唔住佢嘅高球㗎。咁10-8啊，何志文領先緊2分㗎。咁頭先嗰度咧進攻咗7板咁多喎。咁何志文就毫不手軟啊，因為咧我睇喺中國打呢個全國比賽咧，呢啲咁嘅高球咧就好閒事嘅啫，隨時10幾板都隨時有㗎，因為我睇慣咗啦。咁所以何志文咧就對呢啲咁嘅波咧就即係食菜咁食㗎啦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谷巴咧喺近台裏邊咧就係佔唔到便宜啊，就希望喺後邊咧就搞下啲旋轉變化啊，放下高球啊嚟調動對方咧，希望對方扣殺失誤啦嚟得分㗎。咁但係何志文咧就係冇咁輕易俾佢就呃到㗎啦，我諗就係9-11，谷巴發球啦，輪到落緊2分㗎。谷巴咧吹下個波咧就可能佢嗰個波咧有啲潮濕啊，所以咧佢吹翻乾佢先側身發球拉上旋。咁啲球波咧何志文就估計個波咧就係錯誤咗，因為以為谷巴嘅上旋咧就好西嘅。咁但係我同谷巴打過知道咧，佢嘅正手嘅上旋咧就唔係好轉嘅啫，咁係個反手咧上旋就比較犀利好多啦。咁咧，我記得谷巴咧曾經有2次贏過呢個世界冠軍咧郭若華㗎。咁咧，我同佢傾過偈咧，咁佢話咧，佢對住郭若華咧，因為佢反手咧就比較好啊。咁郭若華嘅反手咧就比較弱少少，咁咧就變咗咧2次都係咁樣贏佢嘅。咁你覺得阿谷巴嘅反手咧係真係好到咩地步咧？
就喺歐洲裏邊我嚟睇咧，佢個反手咧就唔係算話好兇，即係好似瑞典咁樣直接得分。咁但係佢好穩啊，即係你能夠咧連續拉5、6板啊，能夠拉到你冇位置擋為止嘅。所以咧，但係中國咧就唔係好驚呢啲波，就驚啲瑞典嘅波，因為瑞典嘅波快咧同埋狼啊。咁但係谷霸個波慢慢嚟咧，你睇下個波啦，佢又放高球啦。咁啊呢啲咁嘅波咧，中國咧就慢慢嚟打咧，就慢慢嚟食，就唔會話好驚啊。相反瑞典嘅波咧就比較狼一啲咧，就因為打快攻裏頭咧，大家搏殺咧就好難講，邊個手風順就會邊個贏㗎。哦，咁但係谷巴又話咧，佢話佢最驚就好似中國啲咁嘅快波。冇錯，佢尤其是對住何志文啊、謝卓啊呢啲咁嘅嗰啲咁嘅正貼嘅快攻啊，呢啲咁嘅中國式嘅傳統打法咧就係好驚嘅，因為有發球嗰方面咧佢又已經係輸蝕咗㗎啦。咁同時喺推擋嗰方面咧已經係佔唔到便宜，喺扣殺嗰方面咧亦都係抵擋唔住中國嘅扣殺，好大班嘅何志文打到谷霸出去咁遠㗎。第3晚呢個波發力，再發力正手，再打個中間，何志文咧一毫不手軟㗎。咁谷霸咧始終真係認為咁樣放落去都唔係辦法㗎，所以咧一個反手抽翻過去嘅時候咧，點知咧就抽咗落網，即係證明佢嘅扣殺力量都係唔夠㗎。如果夠力量嘅時候，個波咧就會打出界㗎。咁即係而家暫時啊，何志文以15-11係領先緊4分咁多㗎。咁就何志文咧，亦都係贏咗咧，都係唔會話好急躁啊，就唔好似阿陳龍燦咁樣咧，就係比較急躁一啲，所以佢輸咗俾谷霸就1-2嘅。咁何志文贏咗4分之下咧，佢仍然咧就係慢慢咁樣抹晒汗先至同谷霸打㗎。呢個波好靚啊！谷霸咧一個雖然係何志文推得好好啊，個波邊台出，但係谷霸咧個步伐好，一個埋身咧就衝前一波啦，就贏咗分㗎。呢個波食發球啦，食高咗啦。第4板、5板呢個波好靚啊！哎呀，呢個波咧就爭啲力水啊，所以話咧就加啲力添啦，就個波咧就唔會擦網出界啦。咁谷霸咧就係唔夠力之下咧，就個波咧就係坑網出咗界，又輸咗1分㗎。16-12啊！何志文咧亦都係得個發球啫，你冇睇輕呢個發球啊！歐洲裏邊咧就係中國個發球，我相信佢咧亦都係算係數1數2㗎啦。相反借出一個發球咧，佢哋就接得多啦。咁但因為何志文係今次咧就係第一次出嚟香港打嘅啫，亦都係打呢個世界賽咧就係從來未打過㗎。咁所以咧歐洲嘅選手咧就好多就輸俾佢啦，輸到好慘啊！真係喺瑞典打個波，尤其是喺接發球嗰方面咧就成日失誤㗎。側下旋。谷霸接得好好呢個波，打翻去何志文嘅正手位，因為呢個波咧係右側旋嘅，所以咧如果你打何志文嘅左手邊咧，就好容易出界㗎。反手發過，呢個波咧係有啲快啊，發得好好，但係可惜係賴網。12-18，再失多分，12-19㗎，咁咧再輸2分咧就會被拋出局咯喎。咁啊，谷霸剛才呢個反手上旋咧，應該就好穩陣嘅。咁但係因為佢落後太多咁，所以咧就係發力過猛嘅時候咧，就拉咗出界㗎。咁歐洲嘅上旋咧個正手位咧就好多咧時都係有側旋嘅。咁我頭先睇啊，谷霸連續2個正手嘅上旋球咧，何志文咧就都係漏咗有咧就擋唔到，因為個波有啲拐彎啊，有啲側旋啊。哦，呢球波咧好靚啊！何志文咧就推個波咧就係推咗擦邊球啊！真係你有時啲波攞得好敏咧，所以咧就經常係擦邊球啊，唔係話夠運啊。有時啲係技術嚟之一嚟㗎。嗱個波睇下係你彎翻埋去嘅，少細咁埋佢㗎。冇錯啦，因為佢啲嗰個推擋咧有啲拐彎㗎。最後1分㗎咯喎。哦，谷霸呢球波，哎呀咁樣發球，結果何志文咧就要總局數3-0咧係勝出進入嘅決賽度㗎。咁我哋睇最後一球啦，睇下谷霸咧點樣以怪招啊嚟到開呢球波㗎，應該係犯規嘅呢個。呢個波咧而家新例咧就係犯規，因為喺身後邊。咁我哋睇到3-0咧係贏咗谷。